今日我哋會去位於9米島嘅中端之濱。我哋今次參加嘅呢係一個 tour 嚟嘅，佢哋會由酒店車我哋去碼頭嘅集合點，等一陣之後呢就好快可以上到船噶啦。呢個 tour 呢係3000 yen 一個人，成個 tour 基本上都係包晒你來回酒店去碼頭嘅交通工具，而且亦都包埋碼頭去中端之濱嘅玻璃船添，同埋基本嘅浮潛裝備都有噶啦。而飲品、毛巾等等呢就需要自備。如果冇雨雨呢？一定有，因為頭先見到喺個船上面見到啲。由上船起計，大概30分鐘左右就會去到目的地噶啦。好靚好清啊！頭先佢話呢度有海龜嘅，不過我哋仲未見到，希望一陣間可以見到啦。你望下咁樣幾超字啊！喺海中間行，好正咯！就嚟到咯。直情有埋救生衣，如果要借都可以借埋啲蛙鞋嘅。咁救生衣都必備嘅落水，因為可能呢度大浪。好靚啊！呢度我好中意呢度啊！呢度值5星星啊 What？不過唔知影唔影到，一好細條嗰啲魚係，即係成10條咁樣喺度行。
食嘢啦。呢間叫 Lesto House， 喺度幾好，坐喺度，淨係坐喺出邊可以影相。呢間呢應該都係食嗰啲梳白。呢度好靚喎，哇！隔離係 SPA 嚟嘅原來。呢間 West House 搭石，11點開門，3點半就係 last order， 4點就收鋪啦。每週嘅星期四就會唔開嘅。啱睇咗個 menu 呢，主要都係食有炸雞飯、豬扒飯、咖喱、天婦羅啊、蕎麥麵啊嗰啲咯。叫一個雞烏冬同埋一個南蠻雞定食。呢個就係我食嘅凍烏冬啦。哇！呢個都厲害啦！呢個有個麵好似好正，跟住有啲梅，跟住有個南蠻雞，一個前菜頭髮。我好想食凍烏冬喎。唔知冇肚餓咧，我食咩都好味。呢個就係個踏石啊！呢個係咪就係嗰個傳説中嘅踏石呢？魚都已經見到，咁樣都見到魚啦，見到 BB 魚咯。我哋今日嘅晚餐呢，就係食呢間南島食樂園，咁佢呢，就係一間居酒屋嚟嘅。網上呢，其實都有好多介紹同埋推介噶啦，而我哋實際食完之後呢，都覺得幾好食。如果大家嚟到9米島嘅話，呢間餐廳就一定要試下啦。